我哋今晚嚟一齊做呢個芒果布甸。咁芒果布甸嘅材料裏邊咧有魚膠粉啦、糖啦、芒果肉就隨便你用幾多都得，適量嘅。咁咧就仲有呢啲，我原本嘅原食譜咧就用冰嘅，不過我想佢個芒果味濃厚啲，咁我就用芒果肉去打溶，然之後咧就雪咗佢變成冰。咁唔夠嘅量咧，我就用普通冰搭夠佢嚇。咁我呢度你見咁多咧，因為我係用食譜嘅雙倍份量，因為我今日要整多啲。咁仲有雲呢拿雪糕。咁其實最好咧，你就如果有芒果味雪糕就最好啦。就因為我揾唔到芒果味雪糕，所以我就用咗雲呢拿雪糕同埋魚膠粉，仲有啱啱煲滾嘅滾水嚇。咁我哋將糖同埋魚膠粉撈埋一齊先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用滾水，因為我係用食譜雙倍份量，咁所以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嚇。就將啲糖同魚膠粉攪勻佢，因為個水我頭先係啱啱煲滾過㗎嚇。如果你攪唔勻佢咧，攪唔溶佢咧，你就要煲佢。因為如果你煲咧，佢會流失水分啊，所以其實咧就用滾水撞攪到佢勻就得。總之你個水係要煲滾就得㗎啦嚇。我哋啲冰喺度準備陣間用㗎嚇，因為整芒果布甸咧，佢係要即係瓊瓊地嚟到入盒㗎，唔係水流流，唔係好似啫喱咁水流流嘅。所以冰嘅作用咧就幫佢呢煲嘢盡快去冷卻，就快啲變成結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唔可以，就算你搞好你都唔可以即刻入盒，你一定要耐唔時又搞下佢，耐唔時又搞佢，搞到佢結咗啦，然之後你先可以入盒。一係你擺喺雪櫃，成煲擺落雪櫃，等佢凍凍地，耐唔時又要搞下佢，耐唔時又要搞下佢，咁你先至可以入盒。因為佢一定要結結地嘅狀態嚟入盒㗎。嗱，好似而家嗱已經溶晒啦，嗰啲糖同埋魚膠，同埋咧已經你搞嗰陣時已經冷卻少少啦，係咪？一定要將啲糖要溶咗佢啊！如果唔係你切嘅時候一粒粒㗎啦嚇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我哋就將啲冰加埋去嚇。咁我哋一路攪溶啲冰去。好啦，啲冰都溶埋啦，咁我哋咧就加埋個雪糕落去，攪溶埋個雪糕去。咁有啲人話而家啲煲嘢已經凍咗㗎啦，但係就不至於停咯。咁有啲人咧中意咧，佢咧就比較黃身啲，咁你就可以自己中意嘅，你就可以自己落啲色素落去。你唔落又得，唔落咪就咁上下色咯，比較白咯。咁你想佢賣相靚啲嘅，就會好多時都會落翻啲黃色啊，或者黃色溝紅色咧，等佢個色似翻個芒果嘅色。如果唔係個煲嘢出嚟就係咁嘅色㗎啦。咁如果你買到芒果雪糕嘅，佢咪黃啲咯。不過芒果雪糕佢都有色素㗎啦，其實係咪？同埋有啲芒果香精啊嗰類嗰啲咯。佢而家咧就係溶咗，但係就未夠結身，所以我哋就唔需要咁早落芒果肉住。等佢有少少開始瓊瓊地嘅結結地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漿咁咧，就可以分合噶啦。但係如果好似而家咁嘅情況，如果你覺得喂唔得喎，都仲係好稀喎，咁你咪放落雪櫃咯。放落雪櫃每5分鐘你要攞出嚟攪下佢。
點解要搞下？因為佢會瓊啊嘛。如果你太過凍得滯，咁你瓊咗啲油脂又分開咗。咁所以要喺呢個未分合之前嘅狀態，令到佢結結地，咁就唔會話變咗瓊晒咯。如果冬天做嘅咪容易瓊啲咯，夏天做嘅咪耐少少咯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等一陣去再瓊地嘅時候，我哋再繼續理佢啦嚇。嗱，因為我呢度咧好熱，所以咧我咧就坐冰水啊。等佢凍啲啊，因為我唔想放落雪櫃，因為我懶得行嚟行去睇佢。我哋由佢坐多陣，然之後我哋再搞佢嚇。嗱，因為我坐住凍水咧，咁咧佢裏邊個底咧好容易瓊嘅喎，而家唔搞佢咧，佢個底就好易瓊嘅啦。喺呢個狀態係差唔多噶啦，好似有少少似溶咗嘅雪糕咁咯嚇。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擺埋啲芒果肉落去。芒果肉適量啦，就唔好太多，亦都唔好話太少啦，冇話唔好食嘅係咪？但係如果多得滯，你芒果仲多過布甸，咁你咪變咗佢黐唔穩咯，係咪？因為我呢個芒果好熟啊，所以佢都有啲絲喺裏邊，差唔多啦。開始已經係即係個落嘅狀態係好慢嘅嚇。咁我哋就可以準備呢啲盒仔，即係類似啫喱杯啦嚇。開始越嚟越結嘅啦嚇。如果你驚得唔切咧，你就拎起佢，唔好浸住個冰啦，因為佢一路凍一路凍一路凍嘅啦。每一次分盒嘅時候，你都要攪一攪佢，就滗啲芒果，滗啲水嚇。比如大概8成半到啦。因為我攪翻晒，因為個底頭先凍咧，停咗少少。係要喺呢啲結結地，佢而家越嚟越結嘅啦，因為凍啊嘛。係要喺呢啲結結地嘅狀態嚟到分就係啱嘅啦。而家最靚就係咁嘅狀態嘅啦。到底呢啲開始結嘅啦，越結嘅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冚蓋，然之後咧一盒盒搭起佢，咁咪又可以慳地方，又可以雪到佢，係咪 ？OK。咁雪而家咁細杯咧，其實雪2-3個鐘頭就得㗎啦。如果係大杯咧，就要雪耐啲嚇。嗱，喺我之前咧，我就已經整咗啲芒果布甸，我就用個大盒整嘅。咁你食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加啲花奶落去嚇。出嚟就係咁啦。OK， 希望大家都整到好味嘅芒果布甸喺夏天可以食啊！拜。